你要 P 字喺底，係啊係紅色啦， ，U 字喺底，跟住咧綠色嗰個唔係，跟住黃色嗰個係 E 字喺底，係跟住青色嗰調轉啦，physics 就正常嘅，即係 P 字喺底，唔係啊，係 L 字喺底嘅喎。咩啊咩啊 physics ？physics 嗰本係都係瞓低嘅喎。瞓低嘅，係啊，係跟住咧跟住即係綠色嗰個就一字喺底咯。等陣黃色嗰本隔離係綠色調轉字嘅喺底，嗰個係青色。平躺嘅，青色平躺嘅，係跟住佢上面係 physics 係平躺嘅，係，但係佢個字係正常咁樣擺嘅。係跟住咁佢隔離嗰本係唔係喺綠色嗰本書上面？唔係啊，好，咁你講埋剩低嘅字啦。嗰個青色咪嗰個綠色嘅一字喺底咯，跟住然後嗰個字喺底即係三角形喺上面係咪？唔係三角形，係啊，三角形喺上面。係冇啦。隔離咧，講埋啦，咩叫冇啊？咩隔離啊？隔離冇嘢喎。咩啊？有本淺綠色有隻眼嗰個喎。淺綠色有隻眼，淺綠色有隻眼咪係 physics 隔離咯。咩啊？屌！係啊，呢本書咩啊？我咪你啱啱冇講，有啊，一直都話呢個綠色咯。因為隔離有本都係綠色嘅，頂你個肺！佢隔離嗰本係黑色嚟㗎。綠色嚟㗎，你淡綠色、咩深綠色咯、墨綠色咯。你呢個點睇到湖水藍啊？咩水藍啊？黑色嚟㗎喎嗰本，有箭嘴嗰個。箭咗肯定係湖嗰個墨綠色咯。差唔多啦，啲深綠色、墨綠色嘅東東啦，咪話。咁 physics 隔離嗰本 physics 係有隻眼，我唔知係咪眼啦，邊度都有眼，睇唔到有隻眼，總之有個一字嗰個啦。 Ten page 啊，咩啊？定係 Asian Temple 啊？屌你！對 Asian Temple 冇呢係啊冇呢樣嘢嘅咩啊？喂，咩啊？呢個係青色嚟㗎。喂，因為呢個係 physics 嘅底咯，然後佢係調轉。要俾我聽啦，同我乜顏色啊？屌你！咩啊？呢個係青色嚟㗎。有一字有本係咩色啊？我本唔係青色咩？有一字嗰個咪綠色咯，嗰個淺綠色嚟嘅喎。等陣你上網 check 下青色係咩嚟先？青色肯定係呢隻咯。收皮啦！點解嗰本就係青色嚟？咁黃色隔嗰本係乜 Q 啊？講字啊！邊度啊？邊度啊？青色嚟㗎。有邊？你呢個收喺大陸網。大陸網。